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番茄蝦，我哋嘅材料好簡單嘅。番茄蝦有好多種做法，今次我係用真正嘅番茄嚟做。我哋有蝦啦，3隻番茄，1個洋葱，有青葱、薑粒同埋蒜蓉粒。首先我哋咧就幫啲番茄去皮，煲咗啲滾水，將個番茄喺上邊咧打個十字，然後放落去咧輕輕咁滾佢1分鐘咁就夠噶啦。你就見到佢啲皮咧就好快脆咧就鬆晒出嚟噶啦。跟住我哋咧就再浸凍水，然後咧啲皮好容易咧就可以甩晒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啲番茄就切粒。切到大細咧就隨你自己中意啦。所有咁番茄我哋都係幫佢切粒，洋葱都係去皮切粒，蝦由個眼開始咧，我哋就咁剪咗佢，腳都係剪晒佢。佢個尾部咧有一個咧就係槍嘅尖嘅，我哋都要剪咗佢。然後我哋喺背脊嗰度咧幫佢剪開佢，咁我哋食嗰陣時咧就比較容易啦。喺近頭部咧，咁你就將嗰個腸咧就掹咗佢出嚟。跟住我哋用啲豆粉水啦，洗乾淨佢之後，然後就揾啲抹手指抹乾咗啲蝦佢。調味料我哋係用1湯匙嘅番茄醬。1湯匙嘅帶辣味嘅番茄醬，1茶匙嘅桔汁，半湯匙嘅糖，咁我哋溝勻佢。蝦我哋咧就係放2湯匙嘅粟粉，咁咧然後撈勻佢，等每一隻蝦咧都染滿咗啲粉。然後等佢5分鐘咁啦，將啲油煮滾佢，跟住我哋就放啲蝦落去半煎炸，就係咁啦，慢慢煎，煎到一邊熟嘅時候呢，脆啦，我哋就可以反轉佢煎另外嗰邊。哇！啲香味好濃啊！煎到啲蝦呢，約莫有70%熟呢，我哋可以呢就係放埋我哋嘅蒜粒落去，炒香佢。再放半湯匙嘅味淋，哇，好香啊！而家我哋可以將啲蝦呢潷起佢啦。我用翻個啲油咯，我嚟爆我哋嘅洋葱粒，爆到啲洋葱粒軟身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番茄粒放埋落去。再加啲薑粒，番茄呢都開始煎到軟啦，我哋可以將頭先我哋嘅調味料呢放埋落去。你一放咗啲調味料呢，啲番茄呢好快脆呢就會出水。咁你見到佢有少少出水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啲蝦放埋落去煮佢。每一隻蝦呢都要咧就係吸咗嗰啲番茄汁，跟住我哋可以咧將啲蝦拎起佢啦。中意食葱嘅朋友，而家可以將啲葱放落去啲番茄同埋洋葱粒嗰度，再放上去蝦面。咁惹味嘅番茄蝦，你一定中意食㗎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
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